Vitamin 你好，歡迎嚟到我哋嘅節目。你好，聽唔聽到我把聲？聽到 Rasa 小姐，我哋喺度歡迎。我喺佢第一邊打咗啫。我嘅爸爸係屬於鎮壓部隊入邊嘅其中一位成員。我可以問下你識唔識個賺先生？係啊，好不幸，你聽咗佢個不祥嘅名，都睇到咗佢腐爛嘅葉子酒吧。哎呀，我好驚，都覺得自己被利用咗。我講定雞，我可以肯定咁話，我發制拉丹嘅犯罪同伙。我就想講呢句，伊朗汗同伊朗嘅人民講句，要小心啲呢陣近壓力度嘅人。你睇啲指揮官已經收拾好佢啲行李同袋，對於我佢個女嚟講，對於我媽咪，對於我哋成個家庭嘅所有成員，佢哋用假名同假資料整咗嘅假護照，想將我哋偷偷送去外國。我父親為咗區區幾美元，就俾我當監護人，佢不停咁打電話俾我去海牙法庭。我係一個活生生嘅人，我係我父親犯下嘅罪行嘅證人。法蒂瑪簡，而家佢命令嚟殺人，我哋是假假。我有部電影，我哋同佢哋唔一樣。我因為參加運動被捉嘅，雖然有啲朋友一齊，但佢哋認得我。我老豆放咗我出嚟，但就喺屋企用警棍打我，當做鬧我。你老豆佢話唔好我去，但我哋朋友，我哋出賣過我哋朋友，但佢哋俾人侵犯咗，我哋有啲乜痛苦可以同邊個講，同邊個訴苦？老豆就係咁樣，但我依然要呼吸，我哋唔需要呢種。花澤中心嘅啲人就喺呢度，但佢哋亦都在殘害自己嘅細路，佢哋進行壓制。呢個人通過贈送一個湯姆，給予咗真正嘅舒克里爾，並贈送咗他豆腐。你睇，你都可以用一塊瓷磚嚟表達伊斯蘭教法喺度法律所講嘅損失發生嘅大概日期。你想去邊度，想點答，你想同邊個答，唔好咁做，唔好再用佢哋嘅藉口。我會將啲金利放咗我哋要求上。你想要咩資料就去法庭要，你可以要求任何共和國嘅選票。我哋講啊，佢哋係咩人，做過啲咩壞事，由屋企開始，甚至對自己嘅細路都做埋咗啲嘅事。你明唔明？你知唔知我哋自己受過幾多苦，俾個冷血嘅人強迫做嘢，叫我哋祈禱，叫我哋做禮拜。做咗即所謂伊斯蘭嘅禮拜，我哋想得個保守，係因為我阿爸阿媽逼我。我哋自己都受過好多苦。如果我有能力，我會第一個去做呢件。我試咗2次，你竟然唔成功，因為我媽救咗我。我真係接受唔到自己個細路要承受呢種恥辱。因為個個家庭都好似什卡尼咁，你喺個個地方都會質對待佢哋。即係今日逼者，今日你可以選擇離開，人民先係最重要。我同佢哋一齊食咗個唔乾淨嘅麵包，變咗我哋好羞愧啊！你冇錯，女，你本身都係受害者噶啦，同埋佩服你嘅勇氣。你而家做緊一件好重要嘅事，你打呢個電話已經係你做過最大嘅事，你真係做咗一件大事，你真係好勇敢。我見到除咗呢啲之外，個現實仲有咁嘅街可以諗到呢？阿爸，仲有一樣嘢我想講，佢哋真係走咗好多日，佢哋唔停咁打電話俾我同我啲家人感到困惑，而且佢哋仲帶住好多錢去市場壓制饑餓，格殺你嘅抗議。你哋唔問，佢哋好瘦。法蒂瑪佢會驚人類咩？非常之感謝，佢會
人喺度有地方住，有新名嘅護照，有美金，有國際樓，我都可以用呢啲資源，但我已經將間屋置於危險之中。我同你講，收手啦，唔好再沾多啲血啦。飛咩？親愛句，唔好 cut 先，俾個機會我哋同事會喺線上陪住你，俾我。我唔係叫飛踢，而家佢都唔使講，而家佢都唔需要，唔使講飛咩？你哋師姐。你係個好心人，你好勇敢，你係女中豪傑。點解嗰個女仔係鄉下人？佢係我哋嘅客人，點解要捉咗？我哋大家都俾人捉咗，俾情報局帶走。如果你知道嗰度係邊，同埋佢哋點樣對我哋粗暴，之後我先知佢放咗我嘅朋友對我好地嘅。你報咗你老豆個名，佢哋先放你走。一嚟一偏遠，你哋朋友都仲喺監獄入邊，走位好嚴啊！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片，請 CLS 啦。